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嚟到呢一個嘅肌肉力測試，去測下你嘅身體。咁而家咧就去掂住自己啦，OK。咁跟住之後咧就試下掂住自己嘅心先。好多時候呢個心血啊，究竟係旺啊定係弱啊咁樣，掂住你嘅心先。好，俾大家睇到你個手指拉唔拉到？拉到少少喎，係咪開咗少少嘅狀態啦？好啦，即係話個心咧有少少可以需要改進喎。好，用你嘅食指咧掂住嗰個肝嘅位置啦。咁跟住之後其實掹住你嘅嗰個，你隻手咧就係掹住你嘅拇指同你嘅尾指喎，OK。鬆咗少少喎，OK，鬆咗少少。咁即係話咧都係需要調理下嘅。攞起個粒咧去俾佢去聞一聞啦。咁佢聞完之後咧，試下咧再 check 咧嗰個心嘅狀態啦。咁啊用你一隻手指去掂一掂你個心，拇指同個尾指咧係拉唔到嘅。哇，強咗好多喎！你 feel 唔 feel 到啊？肝咧有少少肝火性嘅狀態係咪？咁咧就需要用個 healthy 嚟調配。個拇指同個尾指咧拉緊佢，哇！而家拉唔開喎，哇！恭喜你，又一個調配方劑又 OK 啦。咁你啲咩感覺啊？調到頭先聞嘅時候，跟住覺得呢個位咧好似滿咗咁嘅感覺。而家講嘢把聲都實咗啲，其實多謝。都等緊你哋嚟試下呢套精油，佢嘅充滿愛同埋充滿幸福啦，充滿豐盛同埋充滿健康嘅精油。